呢啲牛柳平15磅喎，黃色嘅火龍果係 Ecuador 嘅，平2磅啊，7磅99啊，有一 pack 有5個添啊！哎呀，好耐冇見到嘅關東麵啊，而家見到啊，好開心啊！端午節就啱啱過咗啦，你睇下佢有粽賣喎，急凍嘅粽啊！早晨啊，我今日一早嚟到 Costco 睇下有咩買先，而家開門啦，可以入得啦。一入到門口有好多韓國嘅護膚產品喎。上次我咪買咗呢個 Mixum 嘅大豆精華液啊，幾好用啊！而家呢度好多喎，如果有興趣可以睇翻我之前嗰條片。呢啲蚊怕水都唔貴喎，一 pack 有3支，2支大，一支係輕便裝嘅，先係15磅500。唔知呢隻防曬好唔好用呢？而家23磅900，一 pack 2支，韓國出產嘅 SPF 係50嘅。枕頭都有特價，你睇下呢個佢話 Cooling Scented 嘅 Memory Foam 嘅，有記憶體嘅喎，同埋佢有一個可以除嘅套啊，咁係咪瞓咗會涼爽啲呢？而家平4磅喎，15磅500，即係睇下係咁嘅樣嘅，好軟熟嘅。另外呢隻 Hotel Brand 牌子嘅枕頭亦都有平喎，平4磅，而家14磅300有2個。佢未用之前係咁樣摺埋嘅，但係如果放出嚟呢就會咁樣啦，都好軟熟，同埋佢亦都話係涼爽嘅喎。有短裙啊，平4磅，而家9磅500，仲有呢啲色啊，紅色，你哋話靚唔靚呢？龍蝦尾平12磅，好似呢啲一 pack 要46磅1、2，再平12磅。有帶子，你哋睇下呢個蝦，呢個唔係平時買開嗰隻蝦咩？佢貴咗咁多嘅，而家係25磅99個 kilo 喎，係咪直情 double 咗啊個價？我記得以前好似10幾磅嘅啫嘛。啲鱸魚一 pack 3條，睇下，佢話用個網捉嘅，每條係400至600克重。呢度好多 information 喎，13磅幾個 kilo， 即係3條呢個18磅。仲有呢啲呢就起咗骨㗎啦，起咗骨就貴少少咯，22磅一個 kilo。呢個免治火雞肉有平喎，平2磅，4% 脂肪嘅。呢啲牛柳平15磅喎。入嚟個大雪櫃度睇下先，你睇下呢隻，睇下咁嘅顏色嘅呢啲。車厘子，睇下橙色嘅車厘子啊，黃黃橙橙咁樣喎。西班牙出嘅喎，一盒10磅99，750克，唔知甜唔甜呢？黃色嘅火龍果係 Ecuador 嘅，平2磅啊，7磅99啊，有一 pack 有5個添啊，買嚟食下咯。紅色呢隻呢就冇平啦，紅色呢個一盒有2個，越南出嘅就9磅99，係黃色，隔離呢隻黃色呢隻平。大樹菠蘿，泰國或者越南出嘅，起晒㗎啦，拆晒㗎，5磅79喎，咁大 pack 咁多件都5磅79就好抵喎。隔離有榴蓮啦，泰國出嘅榴蓮39磅99。黃金梨5磅49，一盒6個，有呢個龍眼啊4磅99，都買過嚟食㗎啦。第一次買就有啲壞唔好食，但係收尾第2次買呢就甜喎，所以我諗都係撞彩。睇下仲有荔枝啊，佢話係冇核嘅荔枝喎，650克14磅99，哇好吸引啊！空運嚟到嘅，係邊度出產㗎？
呢度寫住中國海南，係咪海南啊？係咪海口啊？海南島嚟嘅，哇！空運過嚟㗎，由海南島直飛過嚟嘅冇核荔枝啊，好吸引啊！另外呢一隻就平啲㗎啦，係有核嘅，亦都係 Made in China 嘅，650克。呢個係平差唔多一半啊，8磅99就有啦。佢呢個都係飛機運過嚟喎，不過相比頭先冇核呢個呢，就呢個係紅當當㗎嘛，但係睇下呢個就係青色嘅，都係海南島啊運過嚟嘅。睇下呢啲幫你哋切晒一嚿嚿嘅西蘭花，成公斤先至係1磅97喎。今日日本茄子好平啊，上次平咗2磅買嚟食，好正啊！呢個又快熟喎，而家做返7磅99啦。睇下呢啲番茄幾平，一大盒啊，仲有好多唔同種類啊！睇下有啲唔同顏色，有綠色添啊！一大盒番茄先至2磅97，睇下呢個番茄2磅97，不如買嚟試下咯。呢個佢話係巴西或者 Ivory Coast 嚟嘅芒果，3磅97咁大盒，有幾多個？6個，睇下一個都好大個，一盒6個，即係3磅97啊，有成4公斤重啊！有咁多樹啊！睇下呢個89磅99 ，Olive Tree， 呢成棵 Olive Tree 喺度喎，哇！英國種唔種到 olive 啊？不過而家成日 heat wave， 可能就係種到。壽司有特價喎，邊隻啊 ？Mix Mackie 11磅99，平2磅4，而家9磅5幾，係邊隻呢？呢種麻麻地喎。希臘沙律有特價，哇，都好大兜喎，平1磅75。石榴汁有平，1 pack 有2支，平1磅2，而家要5磅74。呢啲蘋果汁都有平喎，1 pack 有4支嘅，平1磅2，而家都係5磅74。呢度又有鹹蛋喎，我諗而家好似係長期供應啊，3磅99 12隻。呢度有啲三文魚喎，佢話係大西洋嘅三文魚啊 ，blackened， 係咪佢特登係好似 black cod 嗰啲食法呢？即係甜甜地有啲糖嗰啲食法呢？17磅99啊，有皮嘅冇骨，1 pack 有6件喎。呢度有雞腳啊，睇下，1 pack 有2.5 kg， 7磅99。呢個佢話係大西洋嘅三文魚 burger， 1 pack 裏面有12件呢啲三文魚漢堡啊，12磅99。端午節就啱啱過咗啦，你睇下佢有粽賣喎，急凍嘅粽啊，手工鮮肉粽啊，1 pack 有幾多隻呢？睇個樣好多隻啊，睇下，我諗都有8隻到喎，細細隻咁樣，有1.2公斤，係豬肉粽嚟嘅，14磅99。睇下呢度有芒果歌霸冰棒，唔知好唔好食嘅呢？1 pack 裏邊有12支啊，而家7磅49。咦？呢啲餃子咁平嘅？700 gram 即係5磅99啫喎，辣餃子嚟嘅，雞肉嚟嘅裏邊。芒果乾有特價，平2磅，而家7磅99就有650克啦。呢啲韓式辣醬有特價，1 pack 有2大盒啊，先係6磅99咋。呢度仍然繼續有羊肚菌，7磅99。我諗呢啲好似長期供應咁啊，同埋精選香菇6磅89。哎呀，好耐冇見到嘅關東麵啊，而家見到啊，好開心啊！睇下呢度仲有啊，呢度有關東麵9磅99，煮出嚟係好爽口嘅，同埋好快熟啊，超方便，質感好好。呢隻杯麵有特價，平2磅，1 批有6個，而家7磅49。我冇試過啊，唔知好唔好食啊。
都幾大個喎。Mayonnaise 有平，一 pack 有2支，4磅29就有啦。呢啲 Flying Goose 嘅辣椒醬都有平喎，仲有好多種睇，特別多蒜蓉嘅綠咖喱勁辣 Mayo， 一 pack 有6支，5磅99，做到7月5號。呢啲巴有平啊 ，Oat and Honey 一 pack 話有成40條咁多，全部獨立包裝嘅，而家平2磅，8磅98就一大盒啦。杜拜 Style 嘅朱古力有平，1個公斤成一大盒，而家平5磅，17磅98就有啦。呢啲花生糖有平咯。平2磅，而家8磅300。即係朱古力提子都有平喎，好大包，有成1個公斤啊，平3磅，11磅98。呢度有卡樂 B 嘅，寫住 Asian Chips 喎，韓式嘅辣 BBQ，而家3磅69，可以試食喎，睇下試下先。呢隻3磅69嘅卡樂 B， 有冇食先？一食有啲呢啲咁多嘅窿味，似咩味？好食喎，呢個好食我覺得。其實我覺得有啲似以前嘅珍珍薯片啊，即係有啲炭燒啲窿味嗰啲感覺嘅。3磅69 OK 喎，咁大包420克。而家世界盃睇下呢啲，一 set 有16個嘅波仔，細細嘅波，即係做紀念咯。我諗睇下 FIFA World Cup 26年，平10磅啊，59磅98。仲有隔離咗呢個波係23磅98嘅 Adidas 牌子嘅波。睇下真係富貴逼人來啊，排住隊入喎啲人。今集就講到呢度，多謝收睇，請你哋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埋分享俾朋友睇啊！